好，大家好。咁咧，今次咧去到咧最後啦，部分變啦。咁部分變咧係最常考嘅一個變法嘅部分嚟嘅嚇。咁但係呢個咧都係咧顯示唔到，呢個都係圓形嚟嘅嚇，呢個圓形嚟嘅，圓形嚟嘅，呢個都係圓形嚟嘅嚇。好，咁咧部分變咧，其實咧最主要咧佢字眼都好明顯下嘅，就係咧一部分係點點點點，另一部分係點點點點嚇，即係見到啲字眼咧，你都知佢係部分變嚟㗎啦。就話個長方形咧，一部分就隨住個三角形正變，一部分隨住個圓形正變嘅話咧，有咩意思咧？就係咧，佢係兩部分加埋一齊嘅，即係你見到部分嘅時候就俾翻個加號佢先咯，咁而且變份常數咧都會有兩個，就係 K1 同 K2，因為佢咧有兩部分唔同嘅正變嚟嘅，係啊，即係呢部分嘅正變同呢部分嘅正變個 rate，佢嗰個率咧其實係唔同嘅，咁所以咧。呢兩個 K 咧，其實係要唔同嘅。咁所以 K1、K2 都係變化常數啦，K1 同 K2 都唔等於零嘅。好啦，咁咧就呢少少例子啦。咁啊，Y 除 X 正變，一部分除 Z 正變，咁其實就係呢個啦。Y 就等於 K1X 加 K2Z 啦。好啦，咁佢有啲咩變化咧？咁可能咧最大變化咧，佢有時咧就會講呢個嘅，就係咧一部分係常數嚇。一部分隨住意識正變，咁即係咩意思咧？咁呢一部分常數嘅話咧，咁都仍然係兩樣嘢加埋嘅。不過嗰個常數咧，我哋就唔需要乘任何嘅變數啦，即係就咁寫個 K1 喺度，就係指一部分嘅常數，另一部分咧就隨意識正變，咁就 K2 乘意識，咁我哋直接睇例子啦，咁今次嘅例子咧，其實就相對上就少啲變化，因為比較少問係呢個百分變化嘅一個部分變嘅題目咁我睇下啦，y 一部分除 x 正變y 一部分除 x 正變另一部分除 z 正變咁樣啦。好啦，當 y 等於3 x 等於1 z 等於2咁y 等於3嘅時候 x 係1 z 係2咁我哋呢個就寫少嘢先，將個主項轉咗先。咁至於點樣將主項轉咧？因為咧佢後邊咧後邊仲有一堆數嘅，咁會寫到第二條式嘅，咁其實係聯立方程嚟嘅。咁第二條式啦，咁就6咧就等於4個 K1 再加5個 K2咁呢個就第二條式。咁其實如果你有 program 嘅話，咁你可以照撳機啦。咁但係我呢度冇 program 啦，咁所以咧就做嗰個代入法啦。咁就將個1咧就代入去2度。咁咧就會寫到呢個啦，6就等於4乘3減2 K2 再加5個 K2咁做快少少啦，12減8個 K2 再加5個 K2咁就3個 K2就等於6 K2 就會等於3。咁呢 part 有啲悶嘅，咁啦，K2 等於3咯，咁K1啦。好啦，K1 咧就即係等於3減2乘個3咁咧就應該咧就係嗰個-3嘅。呢個 check 有冇計錯數先？3減2 K2 跟住432跟住8跟住加5 K2跟住6掉過嚟
跟住負8加到-3跌落去呢度錯唔知做咩寫個3落去2嚟嘅係啊，仲錯啲好 minor 嘅嘢。咁所以咧就3減4，咁所以就係負1啦。咁係啦，真係錯咗少少，真係手2個 K 3個 K 都係6機會計錯好啦，咁你知道 K1 同 K2 之後咧，咁我哋代翻落去原本寫條式度y 就等於K1x 即係負 x 啦，負 x 再加2尺咁但係佢要你做嘅嘢啦，以 x 及 y 表示，唔係以 x 及2尺表示 y， 點解未瞓醒咁樣以 x 同埋2尺表示 y，x 同2尺去表達 y， 即係 y 條主項好，我哋睇第二個例子啦。咁第二個例子咧，我哋唔詳細做啦。第二個例子咧，其實咧就再簡單啲嘅，佢就話 y 咧就係一部分係常數，另一部分除2尺正邊y 等於6，2尺等於2y 等於2，呢個叫第一條式啦。y 等於2嘅時候，2尺等於-4。咁如果一部分常數嗰啲咧，通常我哋咧都會用呢個消元法去做嘅因為咧就好方便，就減咧就減咗個常數嘅咁譬如我哋1式減2式啦1式減2式嘅話，左邊相減6減2就係4啦右邊相減咧 K1 同 K2 減咗就冇啦，咁就寫剩低呢個啦，2K2 減呢個-4K2咁個數有啲難嘅咁就 K2 就等於3/2啦。好啦，咁而 K1 等於咩咧？咁你代翻落去試第一條式度，譬如我代呢條咁咧就6咧就係等於 K1 再加2乘呢個 K2啦咁所以 K1 咧就等於6減呢個3/4啦咁呢 part 如果你唔想計分數嘅，咁你撳一撳機啦撳完機之後咧，佢應該顯示得翻咧呢一個結果嘅咁成日咧佢都反應唔到，明明畫咗咧佢都唔顯示出嚟咁可能要揾個第二個 app 啦咁咧就咁K1 K2 係呢個啦，咁你試2式表示 y， 咁就 y 咧就等於2/3啦，再加14個2式分之14個2式 over 3成日中英調轉咗咁就呢個就係佢要你做嘅啦，試2式表示 y 呢個2式嚟嘅2式試2式表示 y 咁就做呢啲嘢啫，其實唔係呢個2嚟嘅真係發緊夢呢個2嚟嘅2式喺呢度係2/3加14個2式over 3咁呢一 part 咧就完啦，咁就部分變就係咁多啦咁就再下次我就唔記得咗係講咩課題啦咁但係就俾大家俾心機啦。